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2025年11月22號啦，咁做下市況分析啦，咁仲有宣傳下啦，咁同埋講下有咩我關注到嘅嘢啦。咁首先講咗市況先啦，咁市況由星期四咧，Nvidia 咧業績期諗住一個救全家，咁到最後點知一嘢拆翻落嚟。咁之前都講過啦，留意住 Nvidia 啦。咁本身咧，如果你問我咧，我喺一日咧都叫大家唔好追沽嘅。點知咧佢可以咁樣一嘢上落嚟抽翻落嚟嘅，我都真係估唔到嘅。你問我而家市況後續會點咧？So far 我觀察上啦，我哋可以睇下琴晚個走勢啦，琴日嗰個 AD 啦，就係好綠嘅，但係咧其實咧，我會認為呢支 QQQ 呢支紅 K 咧係恐慌性拋售嚟嘅，多數恐慌性拋售之後咧，迎來咧係會反彈嘅，但係反彈完之後咧係會繼續跌嘅，我相信係咁樣走勢啦。因為我點解會繼續咁樣估咧？一你會睇 QQQ 先。QQ 雖然係正75，但係你會睇翻一個我當佢而家暫時嚟講，Nvidia 係一個領先指數，佢係收紅 K，所以你簡單啲嚟講，即係其實 Nvidia 係一個 AI 嘅嘢，即係 AI 最重要嘅嘢，而佢都冇變正數咧，我覺得係值得，我覺得要保守啲噶啦。我相信今次上去唔係咁暢順嘅，但係因為呢支大紅 K 咧嘅沽空太勁。所以咧，迎嚟嘅一定係少量，一定係一個高反彈嚟嘅。So far 你見到呢個 AD 表啦，所有嘢咧都係正向綠色啊，全部深綠色啊。咁呢個反彈咧係唔好嘅。At least 你呢度深色全部深綠色啦。我希望個股市啦，起碼大陸 K 啦，但係點知佢上完佢都係收翻落嚟。咁睇下點啦。我應該我自己啦，本身啦就呢度開沽嘅。我喺11月3號開咗沽嘅，我11月4號又喺個 Discord 度輕輕分享下。咁呢個就係嗰度啦。我11月3號開個沽，11月7號賣咗，跟住之後覺得個市況都係值得一沽嘅。我好似冇記錯喺呢個位加翻張沽單，跟住就都係5000股啦。佢之後合咗股變1000啦。咁我琴日21號買咗啲噶啦，買咗200股，其實買咗1/5左右嘅啫，我唔係好多。不過我會食 TP 噶啦，我 so far 會喺呢度食 TP 嘅呢個位，其實唔係爭好多嘅啫。我呢度會即係我而家1000股買咗200股嘛，我應該會買多300股，剩低500股喺手嘅。呢個位係我覺得係多重共振區域嚟嘅呢支 K 盤，即係你用好多技術分析嚟畫圖嘅話咧，呢個位係一個幾強嘅支撐啦，同埋幾強嘅壓力嘅支撐或者壓力啦。睇下到時咩情況。不過我呢度會 TP 300股噶啦，咁我之後嗰啲跟住推個 stop 嚟呢度咁樣睇下 free fall 玩到邊。即係你問我，不過我後市唔係好睇好嘅。咁到幾後咧？可能係即係其實我喺大時區唔係好識啦，認真講一句，你問我我唔睇好都係1-2個禮拜，至少真係10日啦，EMA 10啦，你當我 SMA 10嘅預判啦。咁再有就係做翻少少宣傳啦。我發現咧有啲人啊訂閱咗個 Patreon 咧，我係唔知嘅，因為我其實好少睇自己 Patreon 有冇人訂閱啦，有冇人買課程啊咁樣。雖然啲課程嗱 so far 我真係講得啊。你買完之後啦，你買完一次啊，你就有Discord 永久 VIP 噶啦。我因為講真一句，我自己佛系寫文嘅啫，佛系出片，即係我覺得我唔會俾得好多嘢大家。你可能買完之後，我覺得可能你有呢個記錄嘅，我每日都有得閒更新下嘅，除非我斷更啦。其實我有時會斷更嘅，不過我盡量俾啦，我記得就會俾噶啦。不過我暫時啊都俾足10幾20日嘅，算啦，俾咗10幾20日嘅，應該都俾足1個月噶啦。我都除非我病咗啦，都有填俾大家嘅。咁你免費你訂閱一次俾或者買一次課程，唔係課程嚟嘅，嗰啲簡單嘅短文咁樣，你喺 Patreon 度有俾錢，咁我就會咩噶啦。咁條 link 就
一開始呢度啦，呢條 link 或者掃 QR code 啦，QR code 應該左下角有啦。咁仲有就係講埋睇好啲咩啦。其實大盤雖然係咁跌啦，so far，但係BioNTech係冇乜跌嘅，即係呢個係生物科技啦。咁你哋可能可以留意下啦。不過我認為呢個市況你入手追高嘅話有少少風險啦。係就係咁啦，多謝大家啦。